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我睇我嘅 channel，呢度就係倫敦嘅 King's Cross Station 啦。咁咧身後就係大家好熟悉嘅964或者3號月台。咁我哋今日就會乘搭 Grand Central 呢個鐵路公司嘅火車，就離開倫敦啦。我哋就會2小時之後就去到位於英國中部嘅城市約克 York 㗎。咁離開咗 Peterborough 之後，我哋見到哇出邊完全係綠草如茵㗎。咁好啦，2個鐘之後我哋就去到 York 嘅火車站啦。咁 York 呢個火車站咧係一個 East Coast Main Line 嘅一個重要嘅 station 啦。咁咧佢亦都係一個歷史非常之悠久啊，已經係由1877年已經開幕嘅火車站嚟㗎。而且佢有呢個拱形嘅天幕都非常之有特色。咁我哋而家離開火車站就向 York 嘅市中心度出發啦。咁呢個就係 York 嘅 City Wall。咁我哋稍後嘅時間亦都會去行上 City Wall 嘅。咁離開咗 City Wall 之後咧，我就去到呢個運河啦。咁呢條就係 River Ouse 啦。咁我哋就沿住呢條河過橋咧，咁就沿住 Museum Street 嗰度進發咧，就會去到一個 York 非常之出名嘅景點咧，就係呢個 York Minster 啦。咁大家見到啦，河嘅兩岸咧都非常之風景優美，而且都有啲觀光嘅船，咁就可以載住大家去遊覽呢個沿途嘅景色。咁我哋一路行亦都見到一啲本地嘅 bakery 啊，同埋一啲小店啊、啲 cafe 啦，咁呢度都非常之悠閒，咁大家都好享受呢個週末嘅陽光啊。而我哋慢慢亦都行到去呢個頭先所講嘅 York Minster 啦。咁呢個係一個哥德式嘅教堂啦，咁咧佢亦都係有一個非常之悠久嘅歷史啊。佢喺呢個 York 咧都係一個地標性嘅建築啦。咁我哋沿住 York 繼續行嘅時候咧，就會去到一個 Stonegate 嘅街啦。咁 Stonegate 呢條街咧，都係有好多小店啦。咁例如呢間就係一間賣茶飲嘅店鋪，另外兩邊都有啲精品嘅店鋪啊，同埋都有啲首飾嘅店啦。咁其中呢間茶店都好特別啊，佢有一啲試飲咧係有呢個開心果嘅忌廉茶啦，同埋有一啲香蕉茶。咁另外都有 Jo Malone 嘅店啦，同埋呢一條就係 Groff 嘅店啦。咁佢係來自約克郡嘅一個本地嘅作家。咁啊裏邊嘅動物都非常之有佢哋自己嘅特色啦，亦都惟肖惟妙嘅。咁另外我哋都見到兩旁仲有啲係賣羊毛店啦，同埋有啲賣鞋嘅店啦。咁而呢一間亦都係喺呢個復活節鄰近嘅時間咧，都有一啲櫥窗都會改咗係一啲復活兔嘅裝飾啦。咁就係咯，吸引到遊客嘅目光。咁而我哋後邊亦都有一啲人喺度表演緊呢個鋼琴啦。咁所以其實總括而言，呢條街真係非常之悠閒啊，好有文藝氣息嘅感覺啊！咁之後我哋就去咗揾食物啦，咁嚟到 York 梗係要試下呢個名物 Yorkshire Pudding 啊。咁我哋就揀咗呢間店鋪，因為佢就係用 Yorkshire Pudding 去做一隻碟。咁另外都有一啲豬皮嘅小食啦。咁我哋食完 lunch 之後咧，就繼續沿住市中心度周圍行。咁咧就邁向我哋下一個景點咧，Shambles Market 啦。咁 Shambles Market 咧，佢係中文就叫做玉浦街市場。咁佢都經過咗 Council 嘅一啲 regeneration project 變得更靚。佢有好多花店啊，同埋有一啲酒吧啊，咁樣都係非常之有生氣嘅地方啦。而且大家見到呢度啲花都係非常之靚同埋鮮豔嘅，咁都吸引到好多人喺度選購啊。跟住咧，我哋就穿過咗市集中心嘅位置啦，其中有啲畫店啊，咁我哋就繼續向前行，就去到最著名嘅 The Shambles 玉浦街啦。Shambles 咧，佢係一個14世紀已經有嘅一條市集啊。咁啊，原本以前都真係好多肉檔啦，因為佢嘅建築其中一個特色之一就係啲屋咧都係會向內彎，咁咧就可以令到啲陽光唔使直接照射到啲肉啦，咁就令到佢哋會冇咁容易變壞。咁而呢一條街最出名嘅原因咧，就係因為其實佢係哈利波特系列裏邊嘅斜角巷啦，Diagon Alley 嘅一個靈感獲得嘅地方。咁裏邊咧，除咗有好多小商店之外咧，都仲有一間非常特別，就係呢間賣魔藥嘅店啊。其實佢係一啲汽水嚟嘅，咁但係佢都好有特色啦。咁因為呢間就係 The York Ghost Merchant 咧，咁佢係一個賣靈魂公仔嘅店啊，所以你見到佢啲
公仔全部都獨一無二嘅。咁行翻出嚟啦，咁我哋就去翻頭先所講嘅 City Walk 啦，跟住最後我哋就去到火車站附近嘅一個博物館，咁佢就係 National Railway Museum 啊。咁呢一個 museum 咧，大家都會見到好多以前蒸汽年代嘅火車啦。咁其中有一個 Evening Star 系列啦，咁係60年代嘅火車，仲有一啲就係年代再久遠啲嘅又有，係一啲蒸汽火車啦，有啲係煤礦火車啦，另外仲有啲係已經去到電力嘅火車。咁其實佢唔同嘅年代嘅火車都會喺度做一個展覽嘅。咁我自己作為一個火車迷就當然非常之興奮啦，因為喺一個免費入場嘅 museum 裏面見到咁多嘅火車真係好難得啊！咁呢架就係一個 Cheltenham Railway 嘅蒸汽火車啦，咁而且佢都保存得好好啊！咁亦都可以俾大家見到啲 mechanics 嘅結構啊！咁而呢一架咧就係一架叫做 Box Hill 嘅火車，咁佢係屬於呢個倫敦同 Brighton 呢個 South Coast Railway 嘅一架以前嘅蒸汽火車啦。咁亦都見到佢裏邊嘅啲 mechanics，咁都非常之有特色嘅。咁其實以前可能好多時候都要去啲付費嘅博物館咧，先至有機會見到呢啲保存得咁好同埋歷史咁悠久嘅火車。咁所以喺呢度見到咧係非常之令人興奮嘅。紅色呢架就係 London Midland and Scottish Railway 嘅其中一架車卡。亦都有一啲火車咧，大家可以真係親身行上去睇下佢嘅內籠。呢度都見到有啲香港人非常之熟悉嘅子彈火車啊。咁佢係同日本嗰邊鐵路局嘅合作啦。咁就將一架60年代嘅子彈火車咧就運咗嚟約克郡呢度。咁我哋仲可以上去火車嘅車廂裏邊啦，去感受下原來子彈火車嘅第一代嘅時候原來係咁嘅喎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就去咗另一架Great Western Railway 嘅火車嘅下邊啦，咁就可以睇到佢裏邊嘅結構其實係非常之複雜啦。咁而呢一架就係頭先我哋見到嗰個車底嘅火車啊，呢個 Great Western 系列。咁我成日以前都喺 Swindon 度見過呢架火車。跟住呢一架藍色嘅咧就 LNER 嘅 The Mallard 啊，咁係一架好特別嘅火車，因為佢創造咗呢個世界最快嘅蒸汽火車頭紀錄啦，喺1938年嘅時候，咁佢就可以達到126 miles per hour。咁我哋都有去到入邊睇到佢嘅內籠啊。前面呢架咧就係 Eurostar 嘅前身 Night Ferry 啊，咁佢都有個環前面嘅。咁呢架就係 Inner City 125系列啦，都係啲 British Rail 嘅舊車。咁仲有一啲就係啲以前火車嘅名嘅命名牌啦，咁都非常之有特色嘅。之後我哋就行翻去 York 嘅市中心嗰邊啦，亦都經過翻條運河，就去咗食今日嘅晚餐咧，就係呢個 Tomahawk Steak啊。咁大家都見到非常之好味，咁係有呢個喜馬拉雅岩鹽熟成嘅。咁呢餐飯我哋就大約食咗99磅啦。咁之後我哋就去翻教堂嗰邊，就再行翻火車站，就完成我哋今日嘅旅程，乘坐火車翻返去 King's Cross 啦。多謝大家觀看，拜拜。